理念，全民发声。My Radio 2011。听众分享由上世纪八十年代至今日的地区工作经验，由街头变案至铁路兴建，一一以民为本。人民力量主持陈伟业，逢星期五晚十至十一点半 ，My Radio 强势出击。社会公义。以民为本，民主民生，地区事务，人民力量，节目主持陈伟业。好，咁啊，人民力量嘅节目咧，同大家见面。今日我哋好高兴请到阿成明教授。咁就即係連續兩個禮拜同啲教授啊，即係商談咧，同埋討論咧，對我自己都學到好多嘢啊。咁啊，上個禮拜又同阿陳文教授即係傾個偈啦。咁呢個禮拜咧，就另一位教授啊，呢一個嘅科大，咁啊，成明教授，咁啊，即係阿教授喺呢一個嘅研究下香港嘅民主化嘅過程，特別呢一個政府嘅表現啊，人民嘅參與啊。同埋有關即係嗰個支持方面咧，都做咗好多好深入，亦都好全面嘅研究。咁啊，即係呢方面咧，一間同教授一間可以分享翻啦。咁啊，教授喺香港讀大學啦，亦都其後去咗牛津，Oxford 啊，即係名校，即係呢個讀呢個嘅博士啦。咁喺牛津期間，亦都去過耶魯，即係做呢個交換生一段期間啦。咁其後亦都喺唔同嘅城市國家都做過啲訪問學人咁啦，係嘛？台灣啊、韓國啊、新加坡啊咁啊，即係美國啊咁，咁都即係歐洲、美國啊，呢個東南亞，即係都有唔少嘅即係參與同埋研究啦。所以那個接觸面即係好廣啊，已經係有一定啊，唔夠膽學海無涯。咁啊，亦都見你攞咗申請咗好多嘅即係基金咧，係喺呢個研究民主化方面嘅。嗱，你研究咗香港即係個民主化過程，特別有關呢個公共行政即係咁多方面。咁啊，即係你睇香港嗰個民主到今日。或者過去嗰廿幾年咧，由港英年代即係發展到今日，即係你自己有啲乜嘢感觸咧嚇？我諗簡單講，最大嘅感觸就係話我哋唔可以話我哋嘅如果你比起1984年嘅時候，即係中央聯合聲明啱啱公布嘅時候，我哋嘅民主程度係比當時真係大咗嘅。但係同一時間咧，就你要再進一步推進係滿途荊棘咯。仲係好多挑戰，即係從一個如果我哋純粹從一個參與者，譬如參與民主運動嘅人，或者甚至關注呢方面嘅市民啊學者，有陣時咧你會覺得個現實嘅阻力點解咁大嘅，咁殘酷啊？譬如我記得舊年啊，即係我有位行家啦，我諗我都唔介意講佢名啊，馬岳先生啦嚇，佢就冇支持五區公投嘅，咁但係當佢喺選票站見到個投票率咁低嘅時候，佢就翻去屋企深夜咧，已經係反思，就點解個投票率咁低？即係呢個係佢非常之不願意見到嘅，因為佢知道如果一旦出現呢個情況，就會被一啲反對民主嘅力量，包括特區政府大做文章啊咁。咁佢即係一路喺度諗，佢亦都話，即係佢反對公投當時唔係一個原則上嘅反對，而係佢係擔心個低投票率令到成個民主運動會被即係被打擊嚇，咁被標籤咁。咁佢亦都寫到去到即係寫到臨尾，佢話一路喺度諗點樣去答記者嘅追問咧，點解低投票率？佢話諗到嗰刻發覺自己瞓覺嗰個牀已經係淚水啊嚇。
我認識佢好耐啦，雖然唔係好熟，我同佢唔係好熟，但係我諗佢嘅心聲都反映到，就係我頭先所講嘅，喺一個短暫嘅時空，你講一年、兩年、三年，甚至十年，有陣時候你覺得好似，尤其回歸後咧，其實係有個民主倒退嘅。但係你比起八四年以嚟咧，我哋而家比當時係好啲嘅。啊，咁當然一個好大嘅分水嶺就係回歸後我哋面對嘅唔係英國政府，而係中央，即係我哋嘅所謂中華人民共和國政府啊，中央政府係代表兩個政治體制、兩種文化。咁所以即係短暫有好多挫折啊，就但係即係我哋如果有一個比較歷史嘅寬闊度去睇，就仍然有啲嘢係進步緊嘅。咁但係我哋可以詳細傾有啲咩阻力啊、咩助力，點樣去進一步推進咁係。嗱，即係關於馬國嗰度，我哋有機會再傾啦。馬國我都認識佢成廿年啦，即係當年佢都喺民主黨做研究主任，嗰時即係都同我合作過一段期間啦。咁啊，其實即係佢同香港民主派嘅關係都好緊密嘅，即係社民連成立初期有啲嘅光影都去幫手寫嘅。哦 ，OK。咁所以佢係同我哋嘅即係聯繫就好緊密。咁啊，至於佢反對五區公投，即係我自己都好失望。作為一個即係咁支持民主派嘅學者，不過呢個另一個議題咧，有機會我都請阿馬我嚟同大家傾下偈。咁啊，嗱，關於香港嗰個民主化，即係一般嚟講就用九七作為一個分水嶺啦。呢個港英年代同埋呢一個嘅即係特區政府成立之後，咁啊，即係睇翻歷史，即係任何呢一個嘅即係殖民地。在一個非直化過程或者在完成這個殖民地管治之的期間呢，這個宗主國一定是開放的，是即是你看到所有這麼多年各個地區都是的，除非是那些即是用這個命用革命即是搏回來的，如果是由宗主國用一個過程逐步這個即交還那個有計劃交還那個主權呢，九成九呢即原本是一個獨裁管治的殖民地的制度，就會逐步演變成一個嘅親西方勢力嘅即係議會民主嘅選舉嘅制度，即係好多都係咁嘅。咁英國佬都嘗試係咁啦，係嘛？咁但係其後俾呢個中方喝住咧，就成個民主化過程就呢個彭定康所謂嘅政改方案都捉招，咁啊最後即係林立會嘅成立，都將成個嘅過程咧，即係呢個嘅倒退啦。你做很多研究是關於群眾的，香港的群眾呢，即我想你看了過去那二十幾年呢，即這麼多的轉變，這麼大的委屈，這麼多的問題，香港群眾的忍耐力，我想是全世界真的數一數二的。是的，是的，其實我想我可以將香港群眾 分類啦，就即從一個階層或者階級去分，可能會講具體一點。如果你說是低下階層，其實個忍耐力是很驚人的，因為他們本身是面對日益高漲的貧富懸殊，貧富懸殊不是始於九七後，九七前慢慢是這樣升，個忍耐力是很驚人的。即舉一個例，你看回泛民裡面最大的一個工會工盟，我在零五年有個研究，就發覺其實工盟它的動員能力在每年的五一勞動日是沒有增加到的，即係你知零五年之前嗰幾年香港經濟好差嘅，嚇冇增加到咁。即係如果你講中產咧，就中產咧，我覺得咁嘅，有一批嘅中產係理念上同埋喺投票行為上都支持民主派嘅，但係你要去再激進啲咧，佢就未必制，因為始終佢覺得個對手太大啦，尤其九七後嘅即係中央呢個對手。再另一批中產咧，就政治上係保守嘅。咁我自己曾經做過其中一個研究，就發現咧，如果喺回歸前咧，回歸前咧，如果佢嗰個職業係一啲牽涉到我哋叫做為人民服務類型嘅，例如教師、護士、醫生，仲有咩咧？town planner 嚇呢一類咧，其實就較為支持民主派嘅。反之一些工程界一些的財經界就較為反對的。九七後就我沒有再詳細做這些分析，但尤其是我想你說金融界、財經界那方面，商界反對，起碼個老闆階層明顯就仍然是比較多反對，因為你即
中國的經濟的崛起，他更加需要依賴中國的市場，或者起碼他不想因為公開支持民主而受到九七前疑禍那類的、就是、被中央報復 的行為。所以你看到、中產是有內部分化的，但一般如果他不是即係講緊大公司老闆嗰啲，一般嘅個別嘅中產咧，教育程度較高，個社經地位較高嘅咧，係態度上、行為上都比較多支持民主派嘅。嗱，中產嗰個嘅階級利益係係，同埋個人嗰個嘅經濟上嘅得益係，呢、這個一般可以理解嘅。係係，因為嗰個社會嘅穩定，即係佢哋嗰個嘅經濟或者個收入嘅增加，或者嗰個嘅穩定。亦都係重要啦，咁所以即係一般中產或者係嗰啲所謂專業嘅人士咧，為咗自己嘅生活得以呢一個嘅保持，同、埋收入得以呢個保持咧，一般嚟講對呢個社會改革或者對一啲激進啲嘅行為咧、即係必然有個好負面嘅態度。係係，你爭取民主循序漸進啦，唔好搞亂國啊，等等咁嘅嘢啦咁。咁但係你睇翻就正如頭先你所講，貧富懸殊喺過去嗰十幾廿年。特別在呢個嘅九七回歸之後，是不斷加劇的、大財閥的壟斷亦都越嚟越嚴重嘅，財團佔有嗰個嘅經濟嘅影響力亦都越嚟越即係強啦，係嘛？佢佔有個利潤，你睇住佢即係差唔多幾何式，即係遞升嘅。譬如我睇翻長和系統，即係二十年前同今日，哇！佢嗰個嘅資產同埋利潤嗰個比較係好驚人嘅。咁、但係小市民嗰個收入。其實是下降緊嘅喎，實際上是下降緊嘅喎。咁小市民即係包括房屋啊、醫療啊、即係社會福利等等咧，即係係倒退緊嘅喎。我哋成日用嗰個老人家入住呢個老人院，話有幾千人等緊而去世，亦都等緊呢一個嘅專科嘅服務咧，未等到已經瓜咗。呢啲個案係即係數之不盡嘅。係，但係一啲嘅低下階層市民嗰、那個容忍度。或者接受家下呢個管治，比嗰啲嘅中產其實分別唔大嘅喎、即係你睇翻好多低下階層市民、支持呢個嘅民建聯嘅，係百分比仲高喎。即係點解會出現呢個咁嘅情況咧？嗱，我覺得呢個問題好好啦，即、就、係、是、我諗一就係、是我都睇過翻過去十幾年。幾個政黨公開過的一些財政數字，因為他們要向政府公開。那你看到呢03年之後呢，民建聯就那個收入是冇升得很緊要的，即是跟泛民、公社民、跟這個公民黨和民主黨兩個大黨差距越拉越遠。舉個例，07至08年金融風暴那年，他們對外募捐的收入，他報出去的數字呢，就是加埋呢，是超過民主黨和公民黨加埋的五倍以上的。咁所以第一，我諗可以解釋，有部分嘅市民咧，低下階層咧，即係且確咧，佢哋係好實際嘅，就係睇下你喺地區派發嘅服務同埋福利嘅能力。能力越高嘅黨咧，佢越覺得實際啊嘛，咁佢咪即係投票嘅時候支持你，或者喺某啲政見上都支持你。七一佢唔出嚟上街，甚至可能是慶回歸咁。第二個可解釋咧，我就冇話即係喺我研究裏面好仔細去問嘅，因為的而且確好有趣嘅就係、是、我做過都五六次嘅民調啦，五六次真係自己落手落腳做，另外參考人哋做嗰啲民調，即係自從喺93年翻嚟香港之後，你用教育程度、用年齡去或者收入去解釋嗰個支持民主嘅程度咧？就不是很穩定的結果，有時發覺譬如教育程度高一點會支持民主多一點，但有時發覺 又統計上 沒有相關的，即是解釋不到。所以呢，我想另一個因素就是說，到底那個、受那個的、人個人，無論是中產或者低下階層，他接觸些什麼媒體？譬如如果他經常聽人民力量或者社民連的廣播的，同一個佢經常就接觸大公民匯報嘅咧，佢嘅政治傾向可以好唔同。就九七後好不幸啦，自我審查多咗啦，自我審查多咗，民建聯個力量或者整個左派力量，因為政府嘅一個所謂偏幫嘅委任制度，明顯係加強咗個滲透啦。再另一方面就係喺。正如你所講，九七年個林立會啊，即係一個民主倒退啦。
市政局、區域市政局的取消，亦都是一個民主倒退啦，減少了個參政渠道。就咁呢啲都係一啲好負面嘅因素嘅，即係影響緊個包括就係低下階層。佢第一佢覺得民建聯有一時真係幫到佢，民建聯工聯會或者一啲有關嘅左派友好團體。第二就係你民主倒退，泛民講好多正義嘅呼聲，但係實質上又影響唔到嘅政策，因為你九七後有分組投票。就這個功能組別你怎樣選，很多個位置你都是拿不到的，泛民因為各種即偏幫的制度性的安排。所以你看得到，譬如我記得98年那屆選舉呢，即臨時立法會完結之後那屆選舉呢是落大雨的，投票很多人走出去投票的，投票率很高的，因為很不滿特區政府的表現，臨立會的表現，特區政府處理回歸後的一連串的經濟及非經濟的政策的表現。但是這種的熱情很快冷卻，因為他感覺到泛民做，起碼有部分市民覺得泛民是無能為力的，即是有些可能讀得書多的，他會了解是個制度 的成因使然，無能為力。另一些可能他不是讀很多書的，他就會甚至會覺得泛民就是只懂得喊口號。所以有一批 的基層或者甚至中產 是會對泛民是會產生負面 的評價，或者亦都有一批是對所有政黨的評分都是不高的。譬如你看到過去那一年都是的，是很多時候就是說、不同的政黨都 跌的，政府民望又跌，政黨又跌，好像出現了一個所謂權威真空、唯一較為有權威的香港來說，可能就是剩下司法制度的司法系統。所以即其實是很多這些因素造成的。嗱，即係你睇翻，譬如外國嘅情況啦，即係佢哋有唔同嘅政治制度啦。咁一般嚟講咧，即係呢一個嘅執政黨或者個政府本身嘅民望低咧，咁就反對黨係會升高啲嘅。即係一個嘅相對嘅。咁因為好多時就係喺人民嚟講咧，以呢一個嘅執政黨基於某啲表現唔好。咁佢哋將嗰個支持度轉咗去反對黨咧，咁就即係對反對黨嚟講係一個寄望。咁呢、這個譬如美國嚟講，今年咧就係呢一個嘅即係民主黨，咁下一屆咧就可能係共和黨，即係有一個政黨輪替咧，咁就令到呢一個嘅市民咧係有一個嘅出路啊。佢嗰個嘅要求或者佢嗰個寄望有個出路，亦都有個期望，有個盼望。咁但係香港咧。一個很奇特的政治制度就是，是市民都知道呢，你所謂的泛民沒有機會執政的，沒有機會執政的。那就算你其他的政黨，包括是這個的民建聯等等都好，他們都是沒有機會執政的，執政的是中央欽點的特首。的有關人士，第一屆就董建華，跟著是曾蔭權，下一屆加打緊交啦，不知道誰啦，那在那個的期望或者是寄予希望那方面呢，其實香港人都不知道，即當個政府做得不好的時候呢，即他寄望給哪一個的，即在你研究的群眾 心理或者心態那裡，即他們怎樣去面對這個這樣的即困局，是不是普遍香港人都接受以這個鳥籠、這個籠其實是必然存在，我們一定是生活在這個鳥籠那裡，我們要心理上接受被這個鳥籠框住咁咧？我冇直接問過呢啲問題，但係我印象中咧，其實就即係過去幾年咧，譬如最近香港港台委託中大做過一啲民調啦，另外港大都做過類似民調，多咗市民對一國兩制覺得佢原來係偏向於走向一國，多咗市民覺得中央係多過干預。亦都好明顯，喺過去幾年就係越嚟越多香港市民係覺得唔快樂嘅，甚至對香港前景係感到悲觀嘅。咁我諗呢個當然係直接反映唔係一個集體幻覺啦，而係真係中央嘅介入嘅多咗啊，特區政府本身管治嘅無能啊，亦都有部分無能係制度性因素造成嘅。那個制度性因素我等陣會詳細解釋，其實就係我哋嘅一個所謂半民主半獨裁嘅政體嚇。呢、這個政體嘅殺傷力係好大嘅，即係你幾乎任何人想去做特首，你都未必一定有好傑出嘅表現，係個民怨係會
在某位特首走之前又會升到一個可能新高的，正如我現在看到 Donald 都一樣有這樣下場。但即是 before 我講那裡之前，我想講多一點，為什麼香港低下階層或甚至中產咁忍得呢？即係譬如點解對民主嘅支持唔會好似以前南韓台灣咁高嘅呢？咁樣我諗仲有一個因素，其實都有朋友講過，就係、是、話你睇翻以前嘅南韓台灣南美甚至而家嘅中東啊，茉莉花革命，就佢哋嗰個嘅面對嘅經濟個貧窮比香港嚴重好多，仍然嗰、那個面對嘅貪污通常都亦都比香港嚴重好多，甚至係面對個人權嘅被打壓。你都比香港嚴重好多嘅。香港呢就佢你叫佢做好又好或者差又好，佢即係佢弊就，如果你從一個動員者，動員民主運動組織者，譬如你哋嘅角色嚟講，其中一個好棘手嘅問題就係、是、你仍然香港個 GDP per capita， 你同頭先我講呢個國家啊，包括昔日熱嘅南韓台灣比，你仍然係好過佢哋。跟住個對人權嘅打壓呢，是我哋嘅自由度仍然係喺亞洲嚟講啊，嚟講係偏高嘅嚇。即係起碼喺一啲某幾方面主要自由啦。雖然有一啲係退緊息嘅嚇，亦都有一啲係退緊息，包括個新聞自由，甚至個集會嘅自由，亦都可以即係有部分係好似有收緊嘅傾向咁。咁但係整體咧，普羅大眾如果佢唔係參與政黨或者政團，佢唔係咁覺得係有明顯退息嘅嚇，燒唔到埋身。貪污就 ICAC 成立之後冇幾耐，越嚟越輕微啦。雖然呢一兩年都有啲跡象係有少少倒退嘅，咁但係個倒退唔係咁明顯咁埋身。咁所以咧，你要去動員好多嘅人上街咧，其實係難嘅。尤其喺互聯網未盛行之前，我自己睇到一樣嘢，互聯網即係尤其以前嘅社民連同埋今日嘅人民力量咧，就透過呢個互聯網，透過即係亦都因為有個社會基礎，就係個貧富懸殊啦。實際上政府真係好多政策係偏幫商界啦，亦都我哋嘅政制係某個程度上好多方面制定好多政策係相當獨裁嘅，可以。咁當即係當某啲即係你哋譬如能夠透過互聯網去指出呢啲嘢，又能夠同某啲聽眾嘅個人經驗有個共鳴嘅時候咧，我就睇得到其實個動員有部分係出緊嚟嘅。譬如你哋好多時七一遊行，即係嗌到上街嘅人係可能咁多個黨裏面係最高嘅咁。咁但係你話可唔可以再高啲咧？係有會有好多挑戰咯，因為正如我所講，我哋嗰個社會基礎未差到去到我剛才所講嗰啲咁嘅國家咁慘啊！頭先你講到即係香港嗰個自由度相對地高啦，咁就過去好多研究都話香港冇民主，但係有自由，同埋咧有一個嘅即係法獨立嘅司法制度咧，係令到香港即係市民嘅權益，特別喺呢一個嘅資產保護啊，喺呢一個商業運作方面咧受到呢個嘅保障。但係頭先你都講咗一點咧，就係話呢方面嗰個保障同埋呢方面嗰個自由度同埋呢方面嘅空間咧，係逐步萎縮緊嘅。逐步萎縮緊嘅，絕對係咁，但係香港人喺保護呢、這、一個即係、就是、現有既有嘅好引以為榮嘅空間嗰、那個嘅，即、就、係、是、願意站出嚟保護，唔好話香港人啊，就算係民主派本身咧，要真係好努力啊，即係口講啊，個個都話會啦。但是所謂有一些的實際的行動，要捍衛這個空間，要捍衛這個權利，其實力度都很微弱的。分兩方面，一就是個市民的醒覺。有些市民如果他留意開這些東西，或者他接觸的媒體是比較上是、就是、較為捍衛上述那些核心價值的，譬如新聞自由、集會自由，他就可能會比較支持啦，願意支持。咁你喺民調中亦都反映到出嚟，進而咧就會比較方便到泛民咧去搞啲咁嘅運動啊。無論你以前嘅23条啊，或者政府曾經想立嘅一啲嘅好有爭議嘅條例，譬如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喺未喺回歸之前，董建華仲未想任特首，已經話要改呢個公安條例同埋社團條例嘅咁。咁所以一個市民嗰個整體個醒覺係好緊要。咁的而且確有相當嘅市民個呢方面個醒覺性唔夠嘅，咁其二就其實有時政府咧，佢就好識得去推銷佢嘅政策，即係譬如佢會講到譬如董生嗰陣時，佢就話
你要在保障那個這個集會自由和社會穩定之間拿個平衡嘛。那你中國人呢就很講穩定的，年紀大的一批啦，即往往呢這個即那個最後民意的被可動完成都取決於那個除了媒體他願不願意全面反映不同的觀點，另外就很取決於那個辯論啊、交鋒啊，即係譬如泛民和政府，佢如何能夠邊一方面比較有說服力？嗱，頭先你講嗰個嘅即係市民嘅醒覺性不足啦。係市民嘅醒覺性好多時係靠一啲嘅所謂民意嘅領袖，係或者一啲嘅人民嘅代表或者係傳媒去帶動嘅。係係。譬如你睇翻呢一次嘅遞保機制，係嗰個立法嘅問題，嗯，當初提出嗰陣時咧。其實主流傳媒的報道都不是很強烈，不多的，就算民主派本身呢，即是特別泛民，除了我和毓民即是人民力量之外，泛民就分這個問題的強烈那個的所謂反對或者抗爭的意識都不強的，你看回他們七一遊行先前那些的宣傳，還有七一遊行當日的宣傳，泛民特別民主黨關於這個條例裡這個條例，根本不是他們宣傳的重點來的，但是在群眾來說呢，你看回七一遊行呢，參與的群眾絕大部分還有不少的顯著的部分呢，是很旗幟鮮明，是喊口號又好，大橫額又好，就要求政府即是要撤回這個遞保機制的立法，即是你見到民主派特別領導多年的民主黨那個領導層和群眾那個意識似乎有個隔膜在這裡，即包括傳媒在內，主流傳媒都是，我沒有仔細去留意，即除了議會之外，民主黨到底在地區譬如有沒有大規模動員市民去上街，就是為了反對取消補選，但是純粹如果從即我看電視機或者我直接的自身的接觸，沒有否認民主黨的動員，我就覺得 不是特別積極的，即尤其在七一遊行之前那個零禮拜，即大律師公會未試過多次就去反駁政府之前呢，在電視機譬如看回立法會的討論，民主黨的人 是有提出反對的，這個也是事實，但除此之外他們是否再做了很多額外的事呢，我就不太覺得到。公民黨呢就其實坦白說學界呢就有兩批人，一批就是所謂中年和較為年紀大的批學者，我是他們其中之一個代表，我們搞了三次簽名運動的，咁就每次知名嘅人都多咗啦，就咁而其中一位有份簽名亦都係上次推動嘅，其實坦白講即係推動嘅就係公民黨嘅陳家洛，因為佢亦都係浸會大學教書，所以呢如果你話公民黨呢，我就比較夠膽講，就係佢哋喺件事未升溫之前已經透過啲個人網絡呢嘗試係去做一啲嘢嘅，咁即亦都坦白講，雖然我是其中一個主要發起人，咁佢哋係提供一啲秘書服務嘅，即尤其譬如最尾一次我哋要登報紙要收錢嗰啲咧，佢哋都盡量幫手嘅，咁係好實質嘅幫助。所以我覺得公民黨咧 ，to be fair 啲咧，就佢哋就較為落力啲嘅，今次係。好，咁我哋睇到呢個七一遊行個別黨派嗰個態度，咁咧就我哋休息陣間翻嚟就會再分析啊，點解唔同黨派有唔同嘅取向喺呢個態度上同埋喺行動上，跟住就會講，咦呢一個我哋政治嘅體制，我哋嘅政府呢個半獨裁嘅體制嗰個嘅困難同個問題喺邊？好，我哋休息陣間翻嚟再傾。